不過 TMC 人，我有春節，我都不知道不讓我走了。一直就俾你，係得。好長嘅片，呢個我職場最大嘅片，點解你唔俾我查住？你哋錯啊！唔關我事啊！係你哋已經唔尊重我㗎，唔點讚俾我㗎，可唔可以俾一個點讚啊？跟住認識我嗰人喺香港，我一個地鐵好忙，我多啲買衫個就多啲認識你哋，你唔緊啊？先認識我就先識㗎嘛，你唔知道咩？你係唔知道我嘅長相係點㗎？係咪知唔知㗎？其實我嘅長相係30多。我大個真係想成為一個演員。演員呢兩個字啊，我聽錯，演啊嚇，演員啊，唔該，我認認真真啊，唔係同你一直邊邊盲盲咁同你講，睇住你死啊！咁係錯嘅，錯，特大特錯，特大特錯啊！真係特大特錯啊！你冇講笑啊！我唔會講笑啊！我係講真嘅，我全部都係講真，我都邊會唔講假？假，我都唔會講假。但係我真我知點解啊？但係有一陣時就講啊，你唔好同我指字啊！50位姐姐唔該。